嗱，所以我今日咧就係6月24日，我哋嚟咗海洋公園睇呢個海洋劇場睇表演。嗱，係嘛？而家變開喎，而家喎。有海獅啊，落邊呢度。有海獅表演。海獅啊，做不停嘅動作模仿人類啊！我哋一定開心學習㗎。你坐啲鬆啊！坐嗰邊啊！睇影下海洋劇場嘅環境。今朝咧就好大雨啊，機場大雨啊！而家咧中嘅時間咧就天氣落晒雨啊，停雨啊，但有少少陰。第一次接觸咁得意可愛嘅海洋哺乳類動物嘅時候，會有啲咩事發生呢？也許冇人知喎，但是我們今天非常幸運，觀眾席裡面邀請到2位朋友，為我們出現人類第一次接觸海洋動物的時候可能發生的情況。They have an opportunity to meet our dolphin and sea lion。好，咁2位嘉賓都過嚟啦，為大家介紹下先。企喺我手邊呢位咧就係阿詩啊，企喺我右手邊嘅咧就係阿 Win。咁啊，俾啲掌聲嘅你先，掌聲鼓勵一下。咁咧頭先咧，阿詩好驚係嘛？因為咧你見到啲海豚咧又緊張，跟住咧你仲話佢好多牙，仲驚佢咬你係嘛？這樣嘅感覺雖然還蠻有100個Win的牙齒，有100毫公里嘅牙齒喎，但是它是用來捕捉食物的，然後很快就吞下去啦。所以咧唔使咁驚嘅，佢咧淨係我嚟捕捉獵物嘅啫。然之後咧一啖就吞咗落去，咩都冇噶啦，係嘛？好驚係嘛？唔使驚嘅 ，OK。咁啊，我哋明星咧出到嚟咯喎，不如同佢玩下。好嘅，好，跟住咁啊，啲玩先啦，好唔好啊？行前少少先，係啦，冇錯，行前少少啦。好啦，咁啊，同大家介紹下先。咁啊，喺我面前呢一隻海豚明星咧，佢個名叫做 Hickey，咁佢係雌性嘅準備海豚嚟嘅喎。咁我而家咧會示範一次點樣同佢握手嘅咯噃。好似咁樣，隻手由正下方落去，係咁簡單啦。好，而家到你咯喎邊，好，行過嚟左手邊1步先，係啦，好變一陣可以握手啦。係啦，伸出先，係啦，多謝，做得好好喎邊，唔該曬你。咁咧頭先咧阿 Win 咧準備咗另外一個遊戲同佢玩喎，係咪阿 Win？係啦，舉高雙手先，係啦，舉高雙手先，係啦，可以開始啦，係啦，開始，係啦，左右，係左右，係啦，
邊，唔該曬你。OK， 咁啊，見過右手邊先，我送一份大禮物俾你，係啦，企呢度，係啦 ，OK， 唔該曬你。阿師你好似好緊張咁喎，係咪？慢啲，望下海豚明星先，係啦，望實佢啦喎，係啦，嚟啦，係啦，望實佢啊，係。見到你望實佢㗎啦，唔使驚嘅，唔使驚，唔使驚，快啲行上去先。嗱，我見你咁緊張咧，你企定定，唔好喐 ，OK。好啦，我經你可以過嚟啦，唔使驚㗎，你企定定得㗎啦。好，踎低先，可以摸下海豚好唔好？有咩感覺啊？好滑啦係嘛？好，望下前面先望下先。係啦，冇錯啦，我哋嘅皮膚亮光滑嘅，小小的汗粉的皮膚是蠻光滑的。我們 skin is very smooth。好，唔該曬你入邊。不過咧，安慰下師先，你睇下先，仲好緊張喎。好，唔該曬你 Hickey， 做得好，好啊你。好啦，再見，唔該曬。到你啦，阿師，嚟啊，快啲過嚟啊，係我扶你，我扶你，係慢慢嚟，慢慢嚟，係啦，過嚟呢邊先。嗱，唔使咁緊張嘅，你企定定先，冇嘢㗎，下低冇嘢啊，係啦，因為咧佢將會喺你嘅後邊出現嘅，咁你望下後邊先。咁啊，佢個名咧叫做 Bobo， 係咩嚟嘅咧？佢係加州海獅嚟嘅噃。咁啊，第一次見阿 Bobo， 不如伸長你右手先，伸長你右手，同阿 Bobo 咧握下手先。係啦，收啦，做下排陣勢先，跟係波波手，最緊要啲死態。哇，做得好好啊，師，好犀利啊，師。咁咧，同佢做咗朋友仔咯喎，不如咁樣。同佢食一啖啦，好唔好啊？跟係先地，你係件事師弟，唔好。我俾一次咁好嘅機會你，你竟然話唔好？你睇下份人員親密嘅喎，緊要一啖咁多，好唔好？係啦，唔會嘅，唔會嘅，係啦，慢慢行埋去先，食一啖先，係啦，慢慢行埋去，嚟啦！大家好，你們說好唔好啊？阿師啊！好唔好睇啊？呢個海獅表演啊，唔好睇啊！真係一啖啫，係慢慢行埋去，係啦。臭，唔係臭味嚟㗎，嗰啲係腥味嚟㗎咋。嗱，但係唔緊要嘅，我哋嘅海獅咧訓練有素，大家望下啦。見到？唔會再有味㗎啦，一啲味都冇㗎啦，今次。當然係咪 OK 啊 ？OK 啦。應該 OK 啦喎，最後一次啦，一啖咁多啦，嚟，慢慢行埋去，俾啲掌聲佢先，係啦，好嘅，我哋死人喎，搞你，我哋咁樣嘅，你唔知啊先，喂，接住，喂，點啊？見到點搞？係，唔該曬，俾佢，係，唔該曬。喂，我哋咪要執翻嚟啊！我叫你俾佢啊！喂，我有俾佢啊！你俾條錢啊！我救命啊！點使啦？有海豚明星啊！捉住佢啊先！海豚夠嘅，海豚夠嘅。係，捉實啲啊！呢邊。海豚夠啦！快啲翻嚟啊！開曬，明星！快啲上嚟啊先！快啲上嚟啊！喂，冇曬反應咁嘅！喂，冇曬反應嘅！喂，點搞啊？試下先，快啲起身啦！先啦！好，請俾啲掌聲我哋嘅現場觀眾入邊同我哋嘅分別下先，仲有海獅明星波羅明星嘅。好，可唔可以睇一次啊？頭先呢個海豚救人喎，係咪？好啦，我到呢度啦。